所以咧，其實呢個展覽好有意義，可以提醒我哋水，我哋真係要思源咯，個源係好緊要，要好好保護佢，亦都要好感恩咯。因為咧，我冇呢個源頭咧，大家就唔會識到我啦。又或者我冇可能行到今天，大家可以見到我而家真係長大成人啦，有自己嘅事業努力緊啊。又或者係可以開個平台同大家做直播嘅。所以你話咧，我要多謝嘅人咧，真係好多㗎。佢哋全部都係有個緣啦。咁你話如果近排我最想多謝邊個咧？今日諗起嘅咧，因為可能有接觸嘅，可能係我諗起 Sammy 啦。又或者安仔啦、郭晉安啦，咁我都好多謝佢啦，佢又好鼓勵我，又陪伴我，又度過咗一啲難關啦，生活上，所以好感恩嘅。即係咧水滴，我覺得好靚啊，好多裝飾物啊，譬如連溫度計咧個水滴，我自己都收藏咗喺屋企，所以呢個展覽咧就吸引到我嚟，要嚟睇一睇或者玩一玩咯。同埋咧，佢有一個含義嘅不倒翁啊。一來咧，不倒翁其實好好玩，係咪一個好大嘅運動量？對細路仔又可以放電啦。對我嚟講咧，亦都係做咗個運動啦。加埋咧，其實咧都有少少寓意嘅。不倒翁啊嘛，都係我而家我嘅生活啊，或者我做嘢嘅時候一個理念嚟嘅。點樣咧都拱唔冧㗎，係咪？仲要好大力先拱得喐啊！啱晒我公司個名啦，我本人而家生活緊個狀態啦咁樣。